好依個啦。第一個係乜先？教好依個啦。首先，如果你識跑波嘅話，你就識轉跑波。如果你識轉跑波嘅話，你就識轉跑波。咁你就識轉跑波，咁你咧你就要學下依個啦。嗱，好簡單先，你先拍試下先，然之後再攬隻腳攬隻腳，然之後等佢打翻上嚟嗰時，再捉住佢再拍就得啦。知道明白未？知道就得啦。咁我就教佢一下。等一陣我先做埋。首先好簡單，就咁樣，然之後等佢彈落去，然之後再我哋教好咗依個嘅，咁就可以完成到依個啦。轉跑波跑